大陸嘅政策點樣影響到我哋做香港保險嘅保險人呢？歡迎收睇總監夫總監妻。我呢個題目好喎，咁你講先啦。有咩新嘅政策先？有咩新嘅政策？就係對於啲國內居民境外嘅資產咧，開始要去查佢哋嘅出處啦，以及有好多銀行開戶嘅資訊。如果當初冇喺境內開戶咧，係透過一啲代理人啊，透過一啲唔合法嘅途徑咧，咁而家政府全部都納入咗監管，同埋會去追查到底。如果去追溯翻最近最大嘅政策，首先第一個就係富途牛牛同埋老虎證券證券商啦，係啦，被罰錢呢件事，去牽頭引起一連串嘅政策啦。咁呢度咧其實都令到好多客人，哇！即嗰段時間其實都好忙嘅，好多客人都問啊發生咩事啊？佢喺香港嘅投資甚至保單會唔會有問題咧？咁樣咁我首先講下呢件事係咩事先啦。呢件事其實係因為老虎證券同埋富途牛牛咧，其實喺過去咧一直都係第一，佢哋係喺大陸係冇牌照嘅。不過咧，其實佢喺大陸咧都會做一啲無牌照嘅宣傳啊，喺線下宣傳去獲客啦。咁甚至乎其實有一段時間啲客人唔需要嚟香港，就咁透過一啲網上嘅連結，其實就可以開戶啦。開到係香港嘅證券戶口去炒美股啊、港股啊。大約喺2021年嘅時候咧，佢哋已經禁止咗呢啲大陸人落嚟開戶呢件事嘅。就算佢親身落嚟都唔可以開戶啦，有段時間。咁但係之前已經積累咗一紮客人，一堆客戶，其實都係好似呢啲違規銷售咁樣。你知啦，我哋港險其實啲客人係必須要嚟香港簽單㗎嘛。境內仲要攞嗰張入境字條啦。係啦。咁所以牽頭咧，其實就係過去有一啲咁樣嘅業務咧，喺唔同嘅行業啦，喺金融嘅行業都係有一啲咁樣嘅違規嘅行為咯。咁所以第一個打擊咗呢啲啦。咁第二個牽頭咧就係影響都幾大嘅，就係呢家國內客戶嚟香港開銀行戶口嘅時候咧，其實佢要簽個 declaration， 要證明其實佢嘅入落銀行戶口嘅錢咧，其實係海外合法收入。係啦。咁呢個都係令好多人再諗到，其實會唔會將來國家仲會有好多唔同嘅政策再推行？其實到最尾會影響咗我哋香港保險人咧，因為其實呢家我哋好多生意，甚至乎我哋自己團隊啦，我自己100% 生意都係嚟自於國內客戶噶嘛。國內嘅政策好特別嘅，會好多變，推出得好急，可能今日推出，聽日就實行㗎啦。咁就可能會影響到呢啲好似我哋呢啲100% 都係嚟自國內生意嘅從業員甚至團隊咯。我諗就所有事都係有危有機啦。咁其實我睇到嘅就係政府要打擊嘅，國家要打擊嘅係一啲違規嘅性銷售。咁所謂違規就係其實俾一個好清晰嘅指引，但係呢個指引以外去走啲灰色地帶。咁尤其是呢一方面嘅資金，係一定唔支持啦。咁所以我哋反而係篩走咗一班真係諗住揾快錢啦，唔係諗住長遠發展啦嘅一班保險中介人。咁機會咧，你睇到啲咩機會？我個機會就係再褪翻前少少前陣子，即係好似 CRS 咁，即係過往我哋翻大陸去同一啲朋友去分享，或者大陸啲客戶嚟香港同我哋交流嘅時候，其實佢哋唔相信 CRS 係會執行嘅。又透過可能佢哋認知嘅一啲方法，佢覺得係冇事嘅，要捉都唔係捉我嘅。咁點知政府嘅執行咧就係好迅速亦都好清晰。咁其實咧就加強咗你嘅危機感，真係要開始去諗點樣做資產配置，點樣去做啲合規嘅配置，點樣喺香港去跟個法律程序或者啲合適嘅計劃去做佢哋嘅資產規劃。因為咁樣嘅情況咧，其實佢哋更加會跟翻規矩做。咁樣其實令到我哋同客戶去分享啦，或者去成交啲保單咧，其實可能更加好。因為過往我哋去提供一啲合規嘅方案，佢會覺得唔夠快、唔夠灰色，或者要回報率再高啲等等，咁佢哋會信一啲謊言啊。我直接講，即係嗰啲中介人冇責任咧，謊言乜都講得出噶嘛。咁反而咧，佢就更加相信應該要合規。呢一筆錢去做一啲資產配置咧，唔好犯規，係緊要個回報有幾高。揾一個靠譜嘅代理人，係緊要揾本身識於微時嘅轉介人。咁其實反而令到我哋正規長遠去發展嘅保險人啦，我咁講，對於我哋嗰個名聲係更加有幫助。首先咧，我都幾敢肯定，一定唔會話一刀切，完全唔可以喺香港買港險嘅。就好似最近陳茂波都講咗啦，其實國內人喺香港其實係可以開銀行戶口買股票嘅，只不過係有啲流程上面一定要合法合規啦。所以將來我哋做大陸生意、大陸客人買港險咧，一定係會可能收緊咗，但係都唔會一刀切完全做唔到嘅。反而係對於我哋啦，識得做高端客戶或者成個流程識得好專業咁樣做嘅，咁一定係有利嘅。有啲人會覺得，有危險啊，有危機、有危險喺度，點解我哋仲要咁堅持一定要做大陸單咧？有一個天然嘅環境教育啦，就係香港嘅保單好好啦，咁亦都當然保險業、金融業都發展得好成熟啦，所以佢哋嚟香港嘅投保咧，其實係成為佢哋必需品嚟㗎。咁反而調翻轉咧，就係香港人做香港單咧，就係可能佢哋會比較競爭激烈，因為我成日都咁樣形容嘅，就係可能一個香港客戶咧就幾十個香港保險從業員圍住，但係大陸咧就係一個香港人咧幾十個國內嘅客戶去圍住。因為佢哋認識香港嘅人好少，仲要做保險。即係好簡單，我問你一句：喺陝西，你識唔識有一個人係賣汽水啊？識都未必識啦，仲要賣汽水係咪先？咁譬如我要去賣日本樓，我要去賣美國樓，咁我梗係揾翻當地人。咁再加上一個香港嘅700幾萬人，大灣區有接近1億人，一個中國更加有10幾億人。咁你諗下個需求同埋個滲透率，甚至乎個資訊差有幾大？所以係一定要做。
再者，佢哋承載咗呢幾十年中國嘅經濟發展起飛，佢哋嘅資本係比我哋一般嘅香港市民大好多好多，而同時間佢哋認知佢哋嘅資訊咧，亦都係低於好多好多，咁所以一來一回咧個機會好大。好認同你嘅講法。多謝你先。繼續。當然同你講法，即係大陸單其實好多危機喺裏面啦。即係政策一改咧，我哋成條路、成條線都要改晒。不過都繼續咁堅持做大陸單，又或者成日飛嚟飛去。有段時間我超過一半或以上嘅時間都唔係香港喎。但係我成日都講嗰段時間又同你 long 啲㗎嘛。即係一年你係搭高鐵、搭飛機係三四十幾次。我都唔記得咗。係 long 啲咯。所以嗰段時間個感情特別好咯，一少見咯，係。即係其實好多香港嘅保險從業員，唔好講係高才優才啲內地嗰啲啊，都香港背景都要堅持做大陸單，跟住政策又不斷改變喎。點解有呢個堅持咧？其實最大嘅原因係因為個爆炸性，即係好似我或者我身邊好多都係做大陸單嘅香港同事咧。如果我花同一個氣力喺香港做咧，其實個單嘅 size 咧可能係會細10倍或者更多嘅。咁所以我哋返大陸。其實花同一個時間個爆發性咧係一定係強好多嘅。咁同埋即係其實我除咗係可以簽單嘅成功感之外咧，其實個成長性都好好嘅，因為大陸係幾乎你諗唔到嘅嘢佢都會發生嘅。我覺得大陸嘅市場好做啦，因為我補充，唔好話補充，你話我補充你嘅補充。我分享多少少，或者你啟發咗我啦。OK， 嗰個係如果純粹講簽單嗰個性價比咧，咁你香港人可能做張儲蓄1年5萬蚊，咁都叫唔錯啊。但係國內嘅客咧最低都係5萬蚊美金1年。咁你諗下個分別係差唔多10倍，咁所以我咁樣形容嘅就係香港嘅市場咧好好做嘅都要有，因為佢有個穩定性，因為近在咫尺，一日可以見幾個客，成交幾張單，咁啊大把呢啲嘅前輩啦，或者而家同行都做得好出色嘅，1年幾百張單。咁啊大陸嘅市場咧就係 prospecting， 去慢慢認識，去攞到個信任。因為唔係成日見到啊嘛，同埋又人在異鄉。但係當你開始咗第一張單，就會裂變開去。咁所以大陸叫單要做，不過就要引到一開始嗰種耐性，慢慢去耕耘，慢慢去開始嗰個耐性。啱啱我講爆發性啊嘛，人口紅利好多啦，好多人啦，咁啊競爭力少啲嘅。雖然都話國內都好多人做港險嘅。第二咧就係佢個資產量多，而國內啲產品種類又少。係啊，國內啲產品個設計咧，亦都冇我哋喺香港嘅產品設計咁好。咁所以咁多元化啦。咁畢竟我哋國際金融中心啦，咁所以成件事就令到我哋嘅爆炸性咧可以好強啊！無論你可能有啲 agent 好似我啱啱開始做大陸單嘅時候咧，我可以係細單開始，不過我可以好多張細單。如果做得耐咗、技巧好咗嘅 agent 咧，其實可能係一張單就爆到好大嘅 commission， 好似我哋舊年簽咗張過億嘅保費嘅保單啦。咁所以個爆炸性其實喺幾方面都可以呈現出嚟嘅。所以點解就算好似好多政策嘅改變喎，好多危機喎，但係都繼續堅持落去嘅。我都遇過好多行家，佢嚟諮詢我就話：學下點樣做大陸生意，因為佢都知道大陸客人嘅必須做啦。係啊，個爆發性係好強啦。加入呢個行業其實都係想睇下有去打破收入嘅天花板。咁咧，但係有一樣嘢，我自己咧其實當初都係睇小紅書，以前冇小紅書嘅，但係上網睇好多，係啊，上網睇好多嘢，跟住之後再實踐嘅。咁但係好重要一樣嘢，其實喺成個過程，尤其是呢家個轉變咁快，可能你學咗個技巧咧，1年之後就改變咗，甚至乎半年啊嘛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如果加入一個係識做國內單嘅團隊咧，係好重要嘅，因為基本上你有啲乜嘢，去即刻有人將佢實戰嘅所有技巧都教埋俾你。但係我想有一樣嘢都提醒表達翻出嚟咧，有好重要嘅就係有啲人選擇咧，譬如加入個團隊識做國內單嘅，咁通常都係2個選擇嘅啫，一個咧叫成個 team 都做大陸單嘅國家隊，又或者有一部分就好似我哋咁樣啦，中港生意咧兩邊都融合晒嘅中港團隊，好少呢個市場上，好少。係啊，咁你點樣睇呢兩件事咧？如果我選擇想做國內市場，咁究竟我係應該直接加入國內嘅，即係我哋叫國家隊啦，通行咁講啦，定係加入中港兼備嘅團隊咧？我自己睇法就係，第一，你係幾有決心發展國內嘅業務先，即係你話喂，我嚟緊係一定冇做香港生意，我全部做國內嘅，咁呢個第一個選擇。咁當然你兩邊都識做啦。第二就係一開始你未必諗到咁長遠，但係如果生意做得好，係一定發展到團隊嘅。你第日再請嘅人同你係咪有同一個遠景先？係咪起步嘅時候都好似有同一堆嘅國內資源先？咁而第三就係你都要決心已經揀全國內團隊發展嘅時候，你要諗呢一類優秀嘅團隊啦嚇，佢哋有生意係基於一個好嘅培訓，有系統，小白都能夠學得到，非國內成長嘅人都能夠共存到，定係大部分嘅真相係呢班人本身都自帶流量先？如果佢成長喺某個城市，天生識好多人，正如你香港識好多人啦，而呢一班人本身都好有需要。咁你只不過係順勢而為，係個風口位，而孕育咗咁多優秀嘅業績。咁你又有冇一個得天獨厚嘅背景咧？咁呢個就可能決定到你去加入邊類團隊立體啲。我自己睇
國家隊同埋中港團隊咧，當然睇自身我哋嘅觀眾咧，其實你本身係一個香港人啦，還是你是一個大陸背景嘅人，係咪？如果你係一個大陸背景嘅人咧，可能有少少唔同嘅。但係如果我哋睇我哋嘅 channel 嘅，通常都係香港背景啦。如果你係香港背景嘅人，你未做過大陸單咧，即係話你就好似一個啱啱加入保險行業嘅小白一樣。不過你係大陸行業啊，係咪？一個小白咧有一樣嘢我經常講嘅，一個新人佢唔知自己唔知乜嘢。咁但係如果你加入個國家隊嘅話咧，其實譬如好似我哋咁樣啦，危疾同重疾其實係兩個 terms 㗎嘛，仲會有好多唔同嘅 terms。國家隊根本上佢哋天生已經知道晒呢啲 terms。佢都唔知你唔知。係啦，佢就完全唔知你唔知㗎。咁你去到嗰度，你好多唔同嘅過程啊等等，去溝通上面咧，你可能入到去就會有少少迷茫啦。咁所以如果一個香港背景嘅行家想做大陸單，你加入去國家隊咧，可能會有水土不服嘅。你去揀中港團隊咧，佢哋話識做，都係啦，係究竟佢哋自己好辛苦用唔同嘅途徑去開到呢個資源，定係佢都可以教到你做咧？而教到你做嘅時候係純粹搬字過紙，帶你去見客已經係好好㗎啦。呢個 leader 幫你見客都係一啲好好嘅 leader，定係你會叫佢 sell 你一次，叫佢同你分享一次銷售流程嘅時候，你會聽得到，咦，原來香港人可以攞專業嘅角度個定位同一般嘅競爭對手，甚至乎係本土人都會有唔同咧。咁你咪會大約預示到你站喺個客面前，個客點睇我哋。咁當然中港團隊仲有個好處嘅就係，我成日都強調大陸真係好有爆發式嘅，但係唔知幾時出現第一張。或者能唔能夠持續出現咁多張？有嘅，有呢啲同行做得好好嘅，但係佢哋花費喺國內共處嘅時間啦，或者係啲禮物啊、心意啊，去答謝啲客戶啦，你係想象唔到咁高啊，或者個成本都好大。但否則的話就係，如果我嘅發展或者我嘅家庭背景唔容許，我真係個月有一半時間唔喺香港，忽略咗屋企嘅，咁你又未必做到呢個效果。咁所以我嘅總結係，中港團隊亦都係我哋嘅營運理念，我哋覺得好，我先會咁樣營運噶嘛。就係國內嘅生意，我哋要識做，無論你係一個土生土長嘅國內人。即係例如 ING 高才，甚至乎土生土長嘅香港人，你想去踏足國內開拓呢個市場，我哋都有一個用專業嘅角度，因為專業就係知識理論，呢個係唔會受到任何嘅關係性去影響噶嘛。咁所以我哋係用呢個角度去出發咯。咁同時間我哋都一定擺咗好多篇幅喺香港嘅市場，例如有唔同嘅引流平台啊、唔同嘅講座啊、唔同嘅香港嘅客戶活動啊，就係想佢哋都能夠有個持續嘅穩定性。一個好嘅生意業務，即係傾到一啲大嘅 project 翻嚟，梗係開心啦。你唔能夠一年期到一張兩張咁，你希望每個月都有穩定嘅現金流。與此同時，亦都會有一啲大嘅 project 業務去傾到合作，咁先至係一個最穩健嘅生意、最開心嘅生意。最後補充一點就係，中港團隊亦都有個好處就係，你加入咗之後，你可以學到兩邊嘅生意營運模式。延伸嘅就係你去發展團隊嘅時候，其實你嘅光譜會闊啲。即係兩邊人都中意做大陸嘅又得，純大陸嘅又得，中意香港又得，中意中港兩邊交替又得。過去喺3年疫情裏面咧，其實我哋感受好深嘅，因為我不嬲都係可能10年前開始都100%做大陸單㗎啦嘛，好開心好爽嘅簽單。但係一個疫情嚟咧就措手不及㗎，識唔到人啦第一，第二就係啲客落唔到嚟香港簽單，有好多其他保號甚至乎國內背景嗰啲咧，嗰3年係零收入㗎，一張單都簽唔到嘛，因為所以一係咧就完全翻鄉下躺平啦，一係咧就揾其他工作一啲文書嘅工作啊，去維持咗生活咁樣咯。係啦，咁所以如果去咗一個國家隊，佢淨係可以提供一啲國內嘅資源嘅，完全冇香港嘅資源嘅。如果因為我哋啱啱一開始嘅就講政策啊嘛，如果政策真係收得好緊好緊，令到可以嚟香港簽單嘅人唔會完全冇嘅，少咗好多。冇咗個爆發性，或者係已經增多咗少啦。咁其實我哋就要可以華麗轉身，可以揾一個可以幫你兼容到香港呢邊繼續做，因為本身我哋就係香港人啊嘛。咁所以要考慮要做大陸單，有個爆發性，但係都要諗定 plan B 咯。因為呢家個政策真係浮動得好快嘅。咁所以有香港團隊喺度 back up，如果有啲咩事嘅，好似我哋當年疫情咁樣就華麗轉身啦。咁一個轉身，我哋就完全唔做大陸單啦，做好多關於英國啊、澳洲嘅稅務講座。所以嗰幾年，就算我轉身之後，我都繼續 MDRT 咁呢個就係我哋可以幫到一啲行家去選擇，如果想希望自己揾到自己爆發性可以打破個天花板嘅收入，但係亦都唔會話去揀錯，因為轉一次團隊咧都好內耗，其實好辛苦噶。咁如果揀錯咗嘅話咧，咁將來再轉多次咧就得不償失啦。咁所以我諗，如果你想具體啲知道中港團隊嘅優勢有冇我哋講得咁好，咁就梗係聯絡我哋啦。係啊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話唔係喎，我一心想入國家隊嘅，都可以聯絡我哋。我哋都有幾個好欣賞嘅總監朋友們可以推介俾你。如果你淨係想入香港隊咧，咁啊更加要聯絡我哋，因為我真係會問你點解咁諗唔開啊！記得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， 撳埋個鐘仔 subscribe 埋我哋。